嗱，而家翻嚟第二節，依家依家係關於東鐵過海支線延線通車嘅第二節。頭先有我哋，包括我在內一堆人，我哋而家因為俾 CCTV 啤所謂嘅中央廣播電視，即係我講啊，唔係大佬話，我覺得係無線電視咧，係一齊句叫做無線電視，是是但但，隨隨便求求其其，無線電視。係，正正當當。嗱，咁依家頭先嘅情況啦，哇，咁多人關注嘅。嗱，而家準備我哋行㗎啦。而家準備行一笪啦，前面嗰個係我係咪冇嘢啦？前面嗰個唔關事嘅。哇，幾順路嘅。各位大家，我哋朗仔香港世界，而家朗仔香港世界為你介紹嘅係東鐵過海支線嘅通車前嘅特輯。不過而家就嚟通車啦，而家係準備行入去灣仔會展站，正式嘅會展車站啦。如果九鐵角度，港鐵官方嘅叫做會展站嘅。咁而家我愛獎門人，我愛黎瑞光。冇啊！而家後排嗰啲人陸續行上前，去緊準備進入一個新嘅會展站嘅，即係會展車站啦。咁唔使擔心嘅，佢哋有啲唔關佢事嘅。而家行啦。嗱，呢個可能排緊嘅，咁準備入去嘅。嗱，呢個前面我哋嘅 YouTuber 嗰個，我哋費事以免佢公開個名，就叫做喂，睇會展車啊嘛。係。準備好啊！係咪？一路順風啊，應該話。係啊，我哋準備行去嗰度啦。ML Carbon 爛晒。我話呢啲係SE692嘅後類嚟㗎，即係嗰啲後人啦。SE692全稱叫做藍田武，真名叫麥斯朗先生。而家佢本人就唔喺香港嘅，咁大家上網都知佢得水㗎啦，全港人民都識佢嘅啦，好多人好關注佢嘅。嗱，而家咧就準備一通車，咁而家就喺大概嗰度附近。頭先應該分開階段進入緊嗰個車站嘅，咁而家暫時呢度到住先，而家頭先喺度轉彎圈，咁而家作出嘅介紹即係咁多啫。順便講一講關於新巴1號 M 路線，其實以前城巴係有一條叫1號 M 嘅路線。而家影住呢啲嘅新巴，我估計應該1號 M 嚟嘅。咁但係應該係2006年就停辦㗎啦，因為蝕錢嘛，同埋客量唔夠客，咁就咁樣先啦。而家啲人向前咗行咧，其實係去緊呢個新嘅會展站嘅，所以而家我手指指住嗰個，唔係指到人，我指嗰個站咁解啫。而家準備行過去啦。而家朗仔香港世界咧，為拍攝嘅係東鐵過海支線通車嘅之前嘅特輯，關於會展站嗰方面。咁呢度我哋都會拍攝關於會展站開通啟動同埋東鐵過海支線嗰個部分啟用嘅啟用服務嘅啟用嘅。咁而家就
跟住就排緊，而家開始排緊㗎。嗱，睇做咩嘢風景先。嗱，就依個站就係會展站啦，就係咁樣。我相信應該分緊階段進入嘅。咁嗰個應該係保安嚟嘅。嗰條橋咧，平時係以往係通去灣仔北嘅交通運輸交匯處。你而家下面個前身其實係灣仔碼頭嘅巴士站，以前104都經過呢度嘅。咁有104理論上都唔會再經呢度㗎啦。你而家準備行啦。嗱，我相信埋面應該你所謂1號 M 嚟嘅，可知我睇唔到。喂，小心啊！呢真係水氹多多呢度，水氹多多。而家直播，而家拍緊嘅咧就係關於通車嘅特輯嗱，應該前面我相信係啲攞物品嘅。嗱，而家截停咗，哇！小三，有冇事？有冇事啊？冇正出啊！頂佢肺！哇！邊擺啲紙皮喺度啊？冇乜心機啊啲人，好處。叫你啊！叫你！搭唔到先至同佢會停嘅。佢同佢會停嘅，好簡單。嗱，而家攞翻啲嘢啫。呢對面就係維港，咁佢租嗰度做嘢咧，可能有機會係最高就應該係前身嘅更新，而家叫維港文化會嘅，嗱，一班應該電視台人嚟嘅。哇！使兜圍公圈啊！嗱，呢個會展 A3啦，係一個會展站嚟嘅。咁我哋應該啲鐵路局港鐵係港鐵公司嗰啲職員嚟嘅。應該親切啲保安。嗱，呢啲特勤嗰啲職員嚟嘅。哇！死嘅。嚟啊！停低先。嗱，嗰度咧係新嘅巴士總站，叫做灣仔站巴士總站 M8 喺度啦。以前叫做灣仔碼頭巴士站，應該相信大家00後都有機會聽過嘅。後期15年因為啲興建會展站而封閉啦，咁樣小心踩路。92年先啱啱有人踩路，所以我就唔整佢啦。呢架巴士應該係富豪型，咁前面嗰架應該係單離線型嘅。咁我後面嗰兩架咧應該係兩架單離線嚟嘅。好啦，呢個第2唔知第3室咧，咁就嚟到呢一度先，咁就會再。